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今日嚟拍萬眾期待嘅 Pay to Win 系列第二部。Pay to Win 之後，我哋破產咩？部事不宜遲，開始實戰。兵，哇！咁多係兵種，犀利啊！犀利。我12。今日俾人約先啱呢個冇畫面。真係勁嘅兵，哇咁都可以唔中，哇咁兵唔中，咁咪正常嘅刀咯，嘻嘻嘻。Alright，轉到一如既往嘅彈地雷，彈失敗彈你，彈到都唔中。我哋今日嘅主角係冰刀啊！一彈地雷彈，踩！哇，咁都冇踩到地雷，可惜。yes， 兵自己，真係聰明嘅兵自己。2-2，有冇機會？希望有機會。彈地雷，一如既往。我真係覺得呢個冰刀仲係唔錯嘅，例如你話咁樣一個冰。咁一個4，跟住就俾人秒咗啦。跟住我哋就睇下好隊友嘅表演啦。好隊友都係俾人虐到爆呢。繼續彈弓咯。應該都係只可以繼續彈弓先。彈左邊一個，右邊一個，咁樣都可以唔踩，幾犀利。預判 ，yes。對，撳錯掣你認真。啱啱好似虎苗，刪咗佢先。哇！8滴血，16滴血，你要咁玩？到7有 ，yes， 中一個。我哋冰刀都有用啦 ，OK，alright。哎呀，呢個冰都冇中 P 嚟。1滴血，3-4有啲唔係咁樂觀呢隻豬其實都係。彈 ，Oh my god！ 對面豬係，喂，咩嚟㗎？追！人都未望到，我就俾人秒咗。呢個追嘅聰明，對咩金 play 啊？唔係好似嗰個連到嗰個連冠金 play。仲鞭屍，仲想鞭司機啊！呢場遺憾輸咗。Alright，咁樣跟住我哋再嚟一鋪。其實呢個冰刀識玩有潛力，唔識玩就廢埋一個。咁其實唔係咁好，我都話我唔識玩，所以唔係咁好。我哋再嚟試一波第二場啦。今日呢場應該係算最好嘅地圖啦。呢場100%冇可能都唔中。Alright， 睇下我哋嘅永動、彈弓、小刀同埋我哋嘅地雷，跟住開局都一樣係彈地雷，哎呀，弊啦，小丑啦，冇就中啦，冰，呢個又一定有中。哦，另外一條友係咪認得？短管，alright。好短管，只有短管係咪？睇你啲乜好隊友，冰唔冰得中？冰唔中，我哋個好隊友冰唔中。我好隊友都要同我哋一齊嚟玩冰，只不過係冰短管。所以我哋可能再好個街球都唔知。我認真覺得冰短管係簡單啲。俾人到咗，呢個開局不利啊！開局不利。
唔好啦，留我哋喺度防兵唉，呢個豬有啲玩呢。我仲係唔信邪，我仲係要擺地雷。Alright， 行呢邊，佢想行呢邊。OK，咁就係咪睇到好似睇到？哇，勁！踩 W，yes， 冇事啊。Bro， 殘！等下你嘅短管遠距離打，短管遠距離打，就踩個地雷。呢個係地雷嘅重要性，你死咗都可以爆對面，呢個就係。如果你冇地雷，死根本做唔到傷。係啊，你學乖咗唔過嚟啦，咁我就過去啦。弊啦，兵中咗，刀我哋好似有追翻上嚟嘅趨勢。繼續永東流。我覺得而家我自然買地雷好似都唔需要清彈弓啦，係咪？所以對面幾時過嚟啊？敵不動我不動。對面終於肯嚟啦！兵，哎呦，豬，兵，豬，好啦，豬，我學校又係拎短管啊！遠距離都可以做傷害，其實算呢個好設定，因為而家咪炒地雷。進攻打彈裏面，人裏面過嚟，你過嚟啊！你咁樣過嚟，咁樣過嚟，刀，哎呀，爽，舒服係嘛咁樣。哎呦，去到都有，好多有都有。地雷其實我覺得呢個玩法，如果你真係要玩嘅話，係好嘅，好㗎啦，上去玩係勁嘅。哇！傷兵唔中，嗱佢呢個咩追嚟嘅？佢係回放咩追嚟嘅？神追啊 ！Come on，用你嘅永動射爆佢囉柚，耶！贏咗豬豬。呢場係驚喜場啦，驚喜場，跟住我哋就要繼續直接打爆對面囉柚，跟住用嘅冰刀組合，冰刀 Ice Knife， 有地雷，開局都應該係打下地雷會好啲嘅，我覺得。右邊一個，右邊兩個，兵一個，到尾咯，豬認真，你咁嘅認真。對我嘅追做緊啲咩？對我嘅追蹤空氣，然後你俾人兜咗，好。一個地雷兩個地，第二個地雷冇拋出，弊啦冇啦，GG啦，GG啦，拜拜。149，冇150，咁啊大個 no 一滴血，認真一滴血 ，no 認真一滴血，啱兩個地雷嗰隻嗰度，係咪一個大槍嘅？呢個冇大槍。呢兩個地雷喺度，我係認唔到。屋企有冇地雷？我哋隔離咩？好黐，呢個就係而家朋友永遠同我講唔好同佢行埋一齊，唔好同佢行埋一齊。如果唔係就可以好似啱嗰個兩個人咁打啦。咁樣都冇炸，你認真？炸咗好，炸咗好。地雷，另外一個人快過嚟，我要炸地雷，地雷炸魚，
炸魚樹，炸魚，喂，拎到 A 超，冷靜啲，我一血。啱啱嗰條友係另一條友，呢條友係唔知咩，拎佢殘㗎啦，細照一個永動就得啦。一個地雷左邊，一個地雷右邊。對面㗎，係對面㗎。對面咩？哇！唔係對面，係隊友拎榴彈。miss。A 中咗，我 miss 到。係啊，到 A。認真咁樣，呢條友走喎。runner 彈弓，yo 彈弓贏咗。其實彈弓係我最唔識玩嘅武器之一嚟嘅。佢係 pay to win 唔識玩。哦，兩個地雷都彈唔出去，呢條咩運氣？黑仔運氣，彈出去。哇！火炮認真，打嘢！火炮咩秒咗？我冇咗啦，對咗一個醫療包啦。你認真，你100血都要醫療包，你真係認真。對面都拎埋榴彈都唔得。我50。no 差少少，哇！用邊支啊條友 ？non 啊 ，alright lock in。你唔信啊？火炮，噴你都有。火焰噴射器，噴爆你老友 no！ 認真，你認真，要唔要玩？咩嚟㗎咁痛嘅？100，100定好似榴彈，哦！又係雙地雷，又係一地雷彈咁樣啦，4，認真。Please speed, I need the win, please. Alright， 一個地雷擺嗰邊。Oh yo！ 你都拎啦，炸啦！哎呦，GG啦，GG啦，你隊友冇咗啦。冇跳上去。免都唔免啊，咪就榴彈炮你哋。啊！你哋 pay to win 就唔好怪我 pay to win 啊！拜拜。GG。咁其實可以俾出嘅都係唔錯嘅評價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就咁樣啦，下次見大家，拜拜。